今日維修一個商用電磁爐，更換玻璃，換咗上幾兩對立嘅。師傅喺下面做，我喺上面負責睇，咁就換埋把風扇，換埋個支架。呢塊係，哎呀，嗱，嗰把風扇喺嗰度，擺翻個頭先啊，安全啲。呢塊玻璃睇到未？好難發現。如果喺正面嘅話咧，就係咁樣啦，咁就爆咗啦。係啦，換電磁爐玻璃基本上，我哋係有現貨嘅，速度會比較快嘅。講你只需要話俾我哋知，影埋啲相係咩情況、咩問題。講我哋都會帶埋啲配件過去，希望喺2個鐘之內幫你去處理埋維修好，係啦，所以維修速度比你買嘅速度都仲要快，但係當然咁樣嘅話咧，我哋都係得罪咗好多啲賣機嘅老細，因為我哋講整好嘅話咧，講客戶就唔需要買機，講賣機嘅老細嘅話，希望大家都體諒一下我哋。因為我哋主要係就維修揾食嘅，但係你放心，我哋係唔會賣機嘅，我哋只係維修。能夠維修嘅話，我哋都係會維修。維修唔到嘅話，我哋都係建議翻客戶去買翻部新機嘅。講至於佢同翻邊個買嘅話咧，係客戶嘅選擇，因為佢同邊個買，我哋唔會干涉佢嘅，只係冇得維修嘅情況下，咁我哋就會叫佢換嗰部新機。係啦，所以我哋係唔會搶你哋生意，但係我哋只係就維修嘅啫，希望各位老闆體諒一下啊，多謝晒。